聽日7月12號啊，馬季最後一個沙田賽馬日啊。咁呢，賽馬仔呢，聽日都有幾場嘅心水呢，推介俾大家嘅。咁歡迎訂閱啦、讚好啦，有意見可以喺下邊留言啦。咁第3場啦，我嘅心水呢，就係10號嘅澳遊波士啊。咁啊，佢4歲馬啦，咁練馬師就係羅富全啊。咁今場呢係1檔起步啊，咁隻馬呢個跑法就比較主動啊。咁往績呢上場就跑第3噶，咁佢之前都贏過呢同場地嘅賽事噶。咁馬房今季呢，咁佢表現就好穩定啦。咁佢今日呢仲會用到黃牌添。咁如果發揮到個起跑優勢呢，今場係好有機會呢入到3甲噶，甚至乎呢贏出賽事嘅。咁另外呢，有3隻心水馬呢，就係14號嘅銀騰啦、13號嘅勤德佳備啦，同埋6號嘅手機標能嘅。咁去到第5場啦，我嘅推介呢都係羅富全馬房呢隻快樂高球啊。咁快樂高球就5歲馬啦，咁呢上場呢個表現都非常之接近嘅，都跑到第5嘅。咁之前嘅賽事呢都跑第3啦，咁佢亦都係贏過同場地嘅賽事噶。咁呢佢呢隻馬呢亦都係跑法主動啦，即係主動會放頭啊。咁希望呢佢可以保持個步速啦，咁有望爭取到好成績啦。咁去到第7場啦，咁我呢嘅心水就係1號嘅勁進區啊。咁呢隻5歲嘅紐西蘭馬呢，上場呢就跑第2嘅。咁呢同路程嘅賽事呢，佢都贏過啊。咁唯一有啲隱憂嘅呢，就係換咗騎師嘅希威森啦。咁希威森呢，今季呢表現呢就好麻麻地啦，叫做。咁但係希望啊，佢今場可以用個檔位嘅優勢啊，爭取到好成績啊。咁今日啊，跑馬仔嘅心水啊，就嚟到呢度啦。睇到影片嘅大家呢，都希望你哋讚好啦、訂閱啦，有咩意見可以喺下邊留言啦。多謝晒。